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到我威水記嘅頻道，唔知大家睇我嘅影片記唔記得之前有間湖貝嘅按摩店，咁係老闆娘自己開嘅。咁今日佢就第二間分店開張，咁就叫我過去睇下，再指導下。咁依家帶埋各位觀眾朋友一齊去，Let's go！過嚟嘅方法有，可以坐125號線到大劇院嘅 C 出口呢邊，出站之後往左手邊行到前邊，你哋會見到有個工商銀行，唔使過工商銀行嘅，我哋就右轉落斜坡就到門口㗎喇。行到銀行門口，我哋就向右轉，會見到個斜坡。咁我哋往斜坡一直行到底，就見到大堂門口㗎喇。好啦，東座呢度就係佢哋嘅大堂門口。咁我哋就由東座呢度入去，入到大堂，我哋一直行向前大概10米左右，我哋就會見到佢哋嘅電梯。咁喺電梯，我哋就要揀單層電梯，直上23樓。咦，啱好有 lift 到喎。好啦，單層電梯，我哋入去先。入咗去之後，我哋就撳23樓。好啦，我哋到咗23樓，出咗 lift 之後，往右轉，咁我哋就會見到呢間 SPA 店㗎喇。呢間 SPA 店係叫寫語 SPA，門口呢度都有個細細哋嘅招牌，大家可以望下先。好啦，依家入去睇下入邊嘅環境。哇，入邊嘅環境都幾舒服，幾放鬆，全部係用木質啲材料嘅，睇落去都溫馨放鬆。我们就拿个手笔画一下就可以了，不要上。这不对，赶紧去它。嗱，呢啲就係採耳嘅工具啦，我哋先採個耳先。好，觀眾朋友們，今日嚟到就試下個採耳同埋個修面先。咁依家採耳就有個採耳嘅小姐姐幫我服務緊。哇！啲羽毛喺度塊面度撩下撩下都痕痕地啊，都好舒服。哇！呢個感覺都非常之好喎，好輕柔啲動作。哇，小姐姐，這個是什麼啊？哇，這個是給你面部放鬆。哦，好型喎。好啦，依家開始就撩我耳側邊啲污糟邋遢啲嘢。咁小姐姐嘅手法呢，都算輕柔，唔會話太大力。耳側邊都冇感覺到痛或者咩，只有啲痕痕地。
酸麻麻、舒舒服服咯。我的耳朵脏不脏啊？不脏哦，还挺干净的，老板。哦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经常会有去查喇吗？錯，嗯，是我的人比較乾淨。又乾淨又帥氣。OK，依家我再享受多陣先。好啦，依家我哋會進行一個修面嘅項目。呢個項目，技師小姐姐會幫你整個面部做一個深層嘅清潔，再用蒸汽儀幫你面部嘅皮膚軟化，再幫你面部搽上軟化膏，之後再用刀片慢慢咁刮你面上嘅汗毛同埋胡鬚嘅位置。搞掂之後呢，會再做個全面嘅皮膚按摩同埋個敷面膜嘅，真係好舒服又放鬆。整完之後，成個面都好乾淨啊！咁接落嚟，大家可以睇下技師小姐姐嘅手法操作係點樣嘅。所有鬚根嘅位置，小姐姐都會好細心咁幫你搽上軟化膏。依家開始，小姐姐攞刀幫我哋剃啲面毛，因為我係第一次，真係好緊張啊！不過小姐姐嘅手法真係可以，唔會話感覺到痛，真係舒服嘅。好啦，依家就體驗完畢啦。咁後面小姐姐仲會幫我塊面搽啲精油啊、面霜啊、仲有敷埋面膜。咁呢啲我冇影出嚟啦。不過依家做完之後，你睇我皮膚真係滑咗好多，好似白咗啊！真係摸上去真係好滑好滑。OK，咁大家如果問我今次消費幾錢嘅話呢，我話唔知嘅，因為係老闆娘嗌我過嚟指導下嘅，所以我話冇俾錢。咁就推介俾大家啦。如果大家覺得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呢度聯絡翻佢哋。咁呢度有個美團嘅二維碼同埋電話號碼都可以聯絡佢哋嘅。OK，今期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記得訂閱我，下期我哋會出更精彩嘅片段俾大家，多謝晒。